今日嚟呢個 car wash， 1個月20蚊。呢個彎位比較窄啲，朝早7點鐘冇乜人。入去洗之前，佢會幫你拖一拖咁樣。係啦，呢排喺無論喺呢邊開咗好多car wash， 咁啊依間我覺得唔錯。咁啊頭1個月20蚊，咁之後係39蚊。咁呢個第2個 turn 啦，polish turn 咯，佢會喺度幫你抹乾淨先。啱啱 car wash， 咁啊轉第2個彎，喺個 polish turn 咯。咁佢喺呢度會幫你噴一噴個 wax。我鍾意佢哋個 sign， 夠晒清晰。Go go go！ 咁呢度有吹風機啦，同埋吸塵機啦。依家 Bliss Car Wash 咁正，梗係要分享俾大家啦。